咁佢做太守嗰個郡呢，叫做安定郡，喺京城長安嘅西北啊。當時咧就啲吏治就好混亂嘅。喺郡城高平啊，咁呢個地方就喺而家嘅寧夏固原。咁我哋知道咧，寧夏咧就係中國嘅好邊疆嘅一啲地方嚟㗎啦。咁如果去到啲地方咧，就肯定係啲吏治咧就唔係咁好啊，因為山高皇帝遠。咁嗰度嗰啲不法官僚就利用權勢咧作威作福殘酷咁樣剝削人民啦。啲豪強地主啊喺佢哋嗰啲庇護之下咧，就喺嗰個橫行鄉里胡作非為，搞到啲老百姓咧就痛苦不堪，怨聲載道。咁王尊呢，喺未到任之前呢，佢就已經預先穩定啲人啊，係秘密咁樣去調查郡入邊嗰啲作惡多端嗰啲惡人啊。佢一去到高平就即刻着手咧整治嗰啲吏治，然之後咧就向附近嗰啲屬縣啊，嗰啲附近啲縣提出告示，要求呢啲官員咧就忠於自己嘅職守，邊個有貪腐嘅行為從速改正，唔好以身試法。咁有個官呢，佢嗰個官屬咧就叫五官尊咁個人呢叫張富心狠手辣嘅貪官嚟嘅。咁啲百姓就話佢咧就搜刮咗好多大量嘅民脂民膏結果民憤好大。王尊決定咧就捉佢嚟示警殺一儆百。張富入獄之後咧，冇幾日一病就病死咗。然之後咧就喺屋企咧一抄，哇有贓銀成100萬咁多。咁張富咧就俾人抄家咧就嚇，咁其他嗰啲貪官就嚇親啦跟住咧王尊咧又懲犯咗一批嗰啲罪惡好嚴重嘅豪強經過呢啲咁嘅雷厲風行嘅措施之後咧，就原本咧就吏治好腐敗、人心騷動嗰個安定郡咧，就而家開始真係比較安定啦。但係因為咧佢執法咁嚴明所啲權貴就妒忌佢啦，就誣陷佢，話佢咧就好暴虐，就最後咧就皇帝免咗佢嘅官職。結果咧就喺屋企嗰度咧就又翻屋鄉下啦。咁後尾咧就由於奪郡嘅太守徐明嘅推薦重新咧就任用益州嘅刺史。益州就位於西南邊區啦。我哋學《三國演義》都知啦，劉備就係荊州同益州佔領咗。咁但係益州就好大地形好複雜，交通好唔方便因為喺四川嗰度咁就前任嘅刺史王陽咧就去南部嗰度巡查嘅時候咧，經過蓬萊山九節板嘅時候，俾嗰啲險峻嘅山就嚇親，真係唔應該讓我父母所生，我嚟呢度冒呢險，唔得，咁佢就唔肯去咯託病就辭咗職。咁王尊咧去益州嘅之前咧就聽過王陽呢啲事嘅，後嚟咧就去到九節板嘅時候就對啲屬下啲官講：呢個係咪以前王陽驚行嗰條路行過去，王陽要做個孝子，我要做個忠臣。咁王尊咧就喺益州咧就做咗2年經常咧就不畏艱辛咁樣四圍巡查，治政清明恩威並重。咁啲百姓就相安無事。然之後咧就我哋知道咧益州呢個地方而家都係有好多少數民族當時亦都係啦因為山多咁好多少數民族就歸附。朝廷咧就根據使者奏聞咧就咁又升咗職升去做東平相啦就喺今日嘅山東嗰度。但係咧王尊咧疾惡如仇佢嘅性格又冇改到，咁咧就冇辦法啦無可避免就得罪完呢個又得罪嗰個，最後咧朝廷咧又降咗佢職做咗呢個東平相幾個月之後咧，就東平王嘅太后就奏請朝廷就罷免佢做庶人即係唔俾佢做平民啦當時咧京城長安咧就好多嘅豪強嘅成日勾結啲官府結黨營私，橫行不法咁
咁啊剝削同欺壓啲百姓。20幾年嚟咧，就朝廷就換咗好多嗰啲官京嗰啲叫做咧京兆尹就專門管長安地方嘅行政官，但係始終對啲豪強冇乜辦法。故事個主角叫做王尊，字子貢，西漢涿郡嘅高陽人嚟嘅。咁佢自細咧就爸爸就過咗身啦，就靠阿伯嚟撫養為生，日日咧就要趕啲羊群去野外嗰度放牧。咁個涿字咧就係都好出名嘅，喺河北省嗰度，以前有個涿鹿之戰啊。喺公元前29年左右因為大將軍王鳳嘅推薦，王尊咧就任命為京兆尹專門管呢個京城附近咁佢用快刀斬亂麻嘅方法，就即刻嚴懲嗰啲奸商豪強，全部捉晒好快脆。咁嗰個四海清平，咁百姓個個都好開心啦。點知咁樣咧，又惹嚟災禍咯喎！王尊喺京兆尹做咗2年，御史大夫張忠咧就彈劾佢啦，話佢暴虐不正，外為大賢即係話佢做嘢就即係話佢好殘忍就施政嘅時候。咁結果咧，佢又係有事俾人免官職咯已經好多次啦。朝廷呢一次罷免王尊引起咗市民嘅好大不滿今次就喺河南有啲父老就為佢鳴冤啦，佢哋稱頌呢個嘅王尊忠於職守，為民除害前朝少有，古代嘅名將咧都比唔過佢。咁漢成帝睇咗啲詔書之後咧，就改任王尊做徐州刺史。咁但係冇幾耐之後咧，又降職去咗東郡嗰度做太守喺今日嘅濮陽西南。咁佢就唔介意。公元前25年咧，黃河咧就決堤，黃河成日決堤泛濫成災，好多百姓就帶住兒女就四圍奔逃。王尊心裏邊又好擔心，好焦急，帶住啲百姓官員就去堤岸嗰度咧就去搶修啦。喺封建時代大家都認為咧就黃河泛濫就係水神河伯作怪。咁王尊都係認為咁樣啦，咁就帶住好多玉璧，一啲玉做嘅嗰啲玉一對玉璧，祭告嗰啲河伯話自己願意用身體嚟填咗呢個堤，希望咧就河患得到平息，百姓安居樂業。祭告完之後咧，王尊就叫人喺堤上咧就臨時起咗一間嗰啲屋仔，自己住喺入邊。呢個時候咧就河水繼續上漲啦。哇！喺漲下，漲到間屋企咁高，咁將屋企嗰個腳底噶咯喎，會成間屋捲咗喎。咁就好感動嗰啲人郡入邊有個管文書嘅主僕就喊住叫佢離開，佢都唔同意。咁王尊濟河嘅舉動咧，就真係一片至誠經過治河民工嘅全力搶修，終於就呢條堤咧就封翻，洪水就撤退去。咁啲逃難嘅百姓翻嚟，聽到太守王尊嘅事蹟，就個個都好感動。咁就白馬呢個郡呢個縣啲父老由阿朱英帶頭，就表彰王尊嘅功德。咁漢成帝咧就下詔封王尊嘅爵祿2000石，高過一般嘅郡守再加20斤嘅黃金。幾年之後咧，就王尊咧就因病去世，但係佢嘅品德同埋功業咧就一直都受到人咧尊敬同懷念咁就王尊嘅故事咧就同個成語以身試法就連埋一齊啦即叫啲官員唔好以身試法，唔好犯法咁王尊就好中意讀書嘅出親門口咧都要帶一本嗰啲史書歷史嘅書喺啲佢啲帶住啲羊啦放羊啦，啲羊就食青草嘅時候，佢就讀書讀到津津有味。
喺咁艱苦嘅童年嘅時代牧羊生活就快過去啦。到咗13歲嗰年呢，就黃尊呢就讀咗好多嘅歷史書啦，對嗰啲歷史上嗰啲秉公執法嗰啲人物就好嚮往。有一日，佢突然間呢就同佢嘅大伯提出咗要求，想佢介紹佢去郡嗰度呢做一個管監獄嘅小官。佢大伯聽咗就好驚奇啦！喂，你個細路嚟嘅啫喎，以前從嚟未讀過刑法，點做獄官啊？阿黃尊話：呢啲事我喺書度見到好多啦。如果去到同我嗰啲監獄長學一學，好快就學識㗎啦。佢大伯呢就拗唔過佢啦，就俾咗啲禮物，就託人去郡嗰度呢，就揾咗個監獄長講情。咁啱呢個監獄長呢身邊呢就需要一個聽差，就將啲禮物呢收咗嚟。好啦，咁你叫佢過嚟啦咁樣。黃尊喺個監獄長手下做咗幾年聽差，平時一有機會佢就好認真咁去學嗰啲有關刑惡嗰啲刑獄嗰啲事務。有一日，個獄長呢就要去太守府度做啲嘢，咁黃尊就跟喺身入，隨身跟住啦咁睇有啲咩嘢可以幫手。咁太守呢就見呢個後生呢，就平時就冇乜留意見到黃尊平冇乜留意。咁但係呢，隨便問咗佢幾句嘢，阿黃尊呢都不加思索，對答如流。太守好驚奇啦，就即刻決定呢，就留佢喺府入邊，就任命佢做掌管文書嘅副官。咁樣又過咗幾年咯，黃尊又大咗啲啦。佢覺得自己呢就學識唔係好夠，就辭咗個官，就跟住郡入邊嗰啲文學官去專門攻讀一啲儒家嘅經典，多咗唔少知識同埋才幹。咁佢又重新俾人起用啦。就由於執法嚴正又敢直言，就擔任過好多縣嘅縣令後尾呢，就升咗做太守。今日個成語故事叫做以身試法，係出自《漢書·黃尊傳》名臣所職，無以身試法就即是話呢，明知法律禁止都仲係想親身去做犯法嘅事想僥倖咁樣。